今期同大家講下我哋嘅一個深圳皇崗口岸嚇，話喺呢段時間真係傳得沸沸揚揚。究竟7月1號咧，可唔可以通到俾大家使用呢？其實根本都未知㗎嚇，因為我見佢依家外立面啊，全部咩封晒頂啊，入面咧已經係執得差唔多㗎啦。咁如果係7月初做唔到嘅，開放唔到嘅情況下咧，7月底咧就一定係可以。反正政府咧就係話7月份嘅。咁對我哋住喺呢個尖沙咀啊、旺角啊、觀塘呢一帶嘅朋友嚟講咧，就真係非常之方便啦。1-2個站嘅地鐵站15分鐘之內都可以到嘅。有我哋嘅黃御苑啦、福民廣場啦、卓越嘅 One Avenue 同埋一個 Intel。咁就呢幾大商業咧，我覺得都係好多我哋啲港人朋友北上會去到嘅一個地方啦。咁喺福田咧就係屬於深圳嗰個 CBD 啦。咁飲食啊、行街食飯啊、揼骨啊、咩醫美啊，所有包括宵夜咧，嗰邊好多都係24小時嘅。所以我哋北上之後咧，你完全唔使擔心話唔知去食咩，唔知去玩咩。哇！你一出到關之後咧，過咗大陸關，你即刻打開呢個手機嘅美團或者大眾點評，你一搜索吃喝玩樂，你就知大陸有幾精彩啦嚇。Hello， 大家好，我阿 Moon 今期同大家講下我哋嘅一個深圳皇崗口岸嚇，話喺呢段時間真係傳得沸沸揚揚，尤其大陸香港呢兩邊真係全部人都應該收到消息嘅啦嚇。都收到消息㗎啦，因為佢又話係7月份咁樣正式咁樣使用嘅，但係依家6月底啦，咁究竟7月1號咧，可唔可以通到俾大家使用呢？其實根本都未知㗎嚇，因為我見佢依家外立面啊，全部咩封晒頂啊，入面咧已經係執得差唔多㗎啦。咁如果係7月初做唔到嘅，開放唔到嘅情況下咧，7月底咧就一定係可以。反正政府咧就係話7月份嘅。咁對我哋住喺呢個尖沙咀啊、旺角啊、觀塘呢一帶嘅朋友嚟講咧，就真係非常之方便啦。因為之前咧就一定係要坐個火車到我哋落馬洲，再過我哋嘅皇崗口岸或者福田口岸。依家完全唔使啦，我哋呢個皇崗口岸咧就可以實行一地兩檢，咁直接我哋用呢個 Face ID 人面識別咧就可以直接通關㗎啦。時間咧5分鐘就可以過到關啊！咁對於我哋平時呢啲中意北上宵夜啊、揼骨啊、咩睇牙啊、飲酒啊、同埋通勤又或者置業租客嘅呢啲朋友嚟講咧，都非常之 friendly 嚇，因為咁樣嘅一個時間成本慳咗咁多之後咧，咁我哋真係完全可以做到香港賺錢，大陸去使嚇。咁其實我身邊好多朋友都係喺香港返工，然之後週末咧就過個關返嚟大陸飲食啊、玩啊、happy 呢啲。咁依家呢個皇崗口岸開通咗之後咧，真係非常之好。因為皇崗口岸咧，亦都係全深圳唯一一個24小時通關嘅一個陸路口岸嚇。咁就算平時你趕唔切翻去睇演唱會呢啲，因為睇演唱會平時都係到10點幾，咁你呢福田口岸啊、羅湖口岸啊、蓮塘口岸咧，你坐到車過去咧，其實個時間真係完全唔夠用嘅。所以有呢個皇崗口岸嚟講咧，都係非常之好。咁依家皇崗口岸咧，佢係取消咗呢個貨車通行嘅，完全就係啱我哋呢啲港澳車啊，同埋我哋啲巴士的士呢啲啱我哋呢啲反正就係坐車嘅朋友啦。咁呢個貨檢咧已經係取消咗㗎啦，所以就唔會話顯得太雜亂，完全就係人行又或者啲細車行駛嘅咋嚇。好，咁我哋講下呢個皇崗口岸咧，佢入面呢幾層咧，到底係有咩嚇？佢一共係分9層樓去打造嘅，咁地上係有5層，地下有4層嘅。咁佢負一層咧就係非跨境嘅一個私家車嘅一個
檢啦嚇，咁負2層咧就係我哋入境車嘅一個查檢嘅，咁負3層咧就係我哋出境車嘅一個查檢啦嚇，負4層、5層咧就係超大面積嘅一個旅客出入境大廳啦嚇，5樓嘅一個單層嘅面積咧都達到5.5萬平方，哇！真係好勁啊！咁地下就有4層啦嚇，B1、B2、B3、B4。咁 B1咧就係一個巴士嘅一個接駁站啦、的士站啦。咁 B2咧就係未來嘅一個深港地鐵嘅換乘設備用房啦嚇。咁 B3、B4咧就係停車場嚟嘅。咁成個新口岸咧佢都有呢個免稅店啦嚇、便利店啊、餐飲店啊，唔使離開大樓呢個唔使離開呢個大樓咧，我哋就可以去消費㗎啦。咁除此之外咧，我哋呢個皇崗口岸附近咧都有好多商業，15分鐘之內步行，又或者1-2個站嘅地鐵站，15分鐘之內都可以到嘅。有我哋嘅黃御苑啦、福民廣場啦、卓越嘅 One Avenue 同埋一個 Intel。咁就呢幾大商業咧，我覺得都係好多我哋啲港人朋友北上會去到嘅一個地方啦。咁喺福田咧就係屬於深圳嗰個 CBD 啦。咁飲食啊、行街食飯啊、揼骨啊、咩醫美啊，所有包括宵夜咧，嗰邊好多都係24小時嘅。所以我哋北上之後咧，你完全唔使擔心話唔知去食咩，唔知去玩咩。哇！你一出到關之後咧，過咗大陸關，你即刻打開呢個手機嘅美團或者大眾點評，你一搜索吃喝玩樂，你就知大陸有幾精彩啦嚇。咁平時我都知道喺香港咧，其實香港食嘅嘢、玩嘅嘢其實都多嘅，因為好似我哋大陸嘅話，都周不時會想去行下香港啊，咩旺角啊、尖沙咀啊、咩東涌啊呢幾個地方。但係其實講真，去到嗰邊咧，我覺得其實大陸呢啲嘢都有嘅，只不過就可能氹個人咯，過個關去玩下咯。其實兩邊跑下，我覺得都幾好嘅。但係尤其依家皇崗口岸開通咗之後咧，對我哋嚟講真係方便好多。尤其依家有諗住喺呢個大陸置業嘅，喺深圳置業嘅朋友嚟講咧，就非常之好啦。喺福田呢邊嘅一個樓價咧，基本就係一半嘅價錢咧，你就可以買到香港比較旺嘅一個地方，咩尖沙咀啊、旺角呢啲一帶嘅一啲樓價啦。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想要了解大陸呢邊嘅置業嘅話，可以同阿 Moon 講，阿 Moon 有做租房啦、二手啦、新樓啊，所有資源咧，你想要嘅阿 Moon 都可以揾到俾大家。包括翻到嚟大陸有咩玩嘅、食嘅，又包括換駕駛證啊、換居住證啊、辦理呢個醫保啊。通通阿 Moon 都可以幫大家去一條龍服務㗎嚇。咁我哋就講下佢依家我哋呢啲交通線路去到呢幾大商場嘅一啲細節嚇。咁如果你係從呢個皇崗口岸過關嘅話，咁我哋可以坐呢個7號線。7號線咧係我哋呢個福田口岸、皇崗口岸呢邊嘅一條線路啦，佢可以轉1號線或者4號線咧到我哋嘅一個會展中心站啦。地鐵12分鐘咧就可以到我哋嘅一個商場，唔使行出呢個地面。落雨天都完全唔受影響嘅嚇。呢個會展中心咧嗰邊就有我哋嘅盒馬先生啦，同埋我哋嘅進口超市啊、酒樓啊，同埋我哋嘅一啲地下一層嘅一個美食街啊。都係針對香港朋友嘅嚇，所以周邊嘅一啲商鋪咧，都完全可以用到港紙啊、Alipay 啊、WeChat Pay 呢啲，所以大家其實都唔使點去轉換人仔。好似我哋大陸去香港咧，我覺得依家香港都係算好繁華啦。我完全唔使遞 cash 嘅，我直接呢個 WeChat Pay 或者 Alipay，連八達通我都唔使遞，所以我覺得對我哋依家完全唔中意遞現金嘅朋友嚟講咧，就非常之好。但係唯一唔好嘅，執唔到錢嚇，所以其實咁樣亦都好嘅，因為佢都會自動轉換呢個匯率啦嘛。
都唔使我哋話去到轉換店去兌錢，又俾人哋賺咗啲差價、服務費呢啲之類。我哋一部手機帶出門，咩都搞掂晒嚇。咁同埋仲有一個會展中心步行8分鐘嘅時間咧，又可以到我哋嘅卓越中心啦。卓越中心話佢分咩北區、南區、西區，A、B、C、D 有幾個區嘅，咁夠我哋平時唔單止平時正常再升華啲都得嘅。因為我平時咧雖然住喺惠州，但係我係日日跑深圳嘅。福田呢個卓越中心我係去得最多嘅，同埋呢個羅湖嘅金光華咧都係我去得比較多嘅一啲商業啦。因為你飲食食行街食飯，其實去到呢兩大商圈咧，我覺得完全就夠我哋平時用噶啦。因為你如果唔係日日住喺深圳嘅情況下咧，你就算日日住喺深圳嘅情況下，你可能都唔會日日去行呢個商場啦，係嘛？但係依家呢個通咗關之後咧，我哋住喺香港朋友咧，真係完全做到可以日日24小時無定時咁去通關，去飲食揼骨呢啲。揼骨真係我哋香港朋友最中意嘅。因為你平時真係喺香港壓力大返工又睇嘢你完全真係冇時間去話 relax 放鬆下。有個關口依家24小時咧，雖然以前亦都係24小時但係依家咧佢係個時間短咗好多嘛，5分鐘嘅時間我哋就可以通關啦所以以後我哋嘅觀眾朋友咧就唔一定揀深圳嘅關口過關咧，淨係會認得呢個羅湖福田或者蓮塘口岸啦。佢依家咧就直接去皇崗口岸過關啦。咁皇崗口岸咧，佢都係唯一一個24小時嘅一個陸路嘅口岸咁你24小凌晨幾點想過關都冇問題。咁依家咧佢都有通宵巴士係618S好似佢就可以坐到我哋嘅一個尖沙咀旺角觀塘都唔使轉地鐵咁呢啲就係屬於通宵巴士嚟嘅。咁你都唔使話一定要打車啦。同埋呢啲巴士佢長者朋友咧，好似係2折嘅。就好似2蚊定5蚊咧，我哋就可以到㗎啦咁正常長者朋友應該都唔會捱咁耐捱咁夜不過佢有呢條線路，同埋對我哋長者朋友嚟講都非常之好啦。咁長者朋友出到嚟大陸咧，我哋嘅地鐵巴士所有嘅一啲交通工具，除咗的士之外呢啲交通工具咧都全部係免費嘅。咁香港嘅話，佢哋好似就係2蚊係嘛？因為未到呢個年紀，所以我都唔係好清楚。我聽講就係2蚊就可以到我哋嘅關口呢啲。但係嚟到大陸咧，你完全係1分錢都唔使。你有翻個長者卡咧，你直接可以坐呢個交通工具啦。因為長者朋友可能個時間嚟講會比較充足啲，咁你可以慢慢坐個巴士又或者坐個地鐵去轉一轉行一行其實對佢哋嚟講咧就唔使呢個金錢嘅一個成本，因為時間成本嚟講嘅話，我覺得完全可以接受得到，因為你可能都退咗休啦，平時就係想行下 hea 下呢啲，所以我覺得喺大陸咧對我哋長者朋友嚟講都非常之唔錯嘅。咁好啦，如果大家對呢個皇崗口岸仲有想要更加了解嘅話，都可以掃下阿 Moon 上面 QR code咁呢一集咧，阿 Moon 都唔講太多啦，就係簡單嘅想同大家分享呢個喜訊7月份就可以開通呢個皇崗口岸啦，就方便我哋平時北上置業同埋購房同埋租房，又或者通勤，又或者飲食，反正食宵夜飲酒嘅朋友都非常之好咁好啦，呢一集阿 Moon就分享到呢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